而家今日冰喉用流動電池，流動式電池，水冷機冰喉，一部機冰2.2寸半。而家換好掣，溶緊冰。要硬食啊！呢條，因為攬住我斬短啲咯，因為最多分多2刀斬咯。招係啦，招係啦，嗰個用法招我哋斬。而家溶咗冰，新掣已經換好。攞唔到嗰邊冇得，冇得。